你哋心中嗰團火究竟係乜嘢啊？欲火啦，火呢啲嘢真係有好多火嘅喎，大家火啊，之後咧就會下火啦，咁咧就嚟講咧又會降火啦，或者太多人會暈啦。你哋準備好俾我哋引爆你哋心中嗰團火未啊？心中嗰團火，新年快樂！大家好啊，我係阿基啊。Hello， 我係超榮啊。係，我係小牙。係，我係盡量唔食螺絲嘅 Billy。係啦，2013年啊，亦都係我哋今次最後一集啦。冇錯，好唔捨得啊。係啦，又係呢句啊，一去到最後一集就係又係好唔捨得噶啦。好傷感啊嘛，係啦，小牙。咁2013年啦，新年流流，咁你有咩新年願望先？小華講先啦，不如。點解我講先啊？你講先。我講先啦，超榮講先。咁我講先啦，我新年願望就係步步高升，步步高升，無論係 GPA 啊嗰啲都係要高嘅。升上天，升上太空。唔該晒啊！Billy 咧，Billy 咧。合家平安啦，合家平安嘅，即係希望就屋企人嗰啲全部平平安安咁度過2013。就小亞到你啦，真係。我要心想事成。心想事成，最想嗰件事係咩啊？最想嗰件事就係你快啲講，你講落去，唔好喺度，唔好成日喺度串我。好啦，咁就俾你心想咗。咁我嘅新年願望啊，掛住食聯福快樂。我嘅新年願望都係萬事如意嗰啲咯，好唔好啊？即係咩都大家好啲啦。咁咧，我哋欲言又止咧，會喺 Sam Break 咧就會有啲嘢搞下喎。冇錯，大 project 嚟喎。大 project 啊！係啊，邊個發起先噶？應該唔係阿坡啦，阿坡應該唔係阿坡搞起噶呢個。咁我哋希望大家會留意啦，會有啲嘢帶俾大家，冇錯 ，inspire 到大家。我諗大概成 break 尾嘅時候，大家就可以見到啦，出到街啦。記得支持我哋哦。冇錯。哇！天氣好凍啊！Sorry 啊！新年快樂！新年快樂！新年快樂！祝身體健康啊！大家。好啦，咁我哋即刻進入我哋嘅第一 part 啦。係叫咩名？你仲記唔記得？冇錄咁耐。博你有共鳴。咁我哋數3聲一齊嗌好冇先？1、2、3，博你有共鳴。嗰件事真係好感動啊！我嗰日真係好感動啊！博你有共鳴。歡迎嚟到博你有共鳴。好嘢啊！儲一儲氣先。好啦，連續2集都係由小亞講喎，咁你有冇人係想講下我規則啊？今次 Billy 啦，今次你話唔食螺絲啊嘛？唔食螺絲嘅 Billy，唔食螺絲。唔多記得個規則點算咧？唔多。再諗過啊！咁我哋亦都可以移交翻俾阿小亞啦，最熟悉呢個規則嘅。咁我哋就由小亞講下我哋今個環節嘅規則係咩啦？其實因為太耐冇錄嘅關係，我都唔係好記得嘅。希望大家唔好捉我錯處啦。首先呢，我哋每一個人呢都會分享一件有共鳴嘅事啦。咁樣呢，之後大家就會俾嗰個人一個分啦。咁樣就係有冇共鳴啦。咁如果有共鳴嘅話呢，就冇獎嘅。冇共鳴嘅話呢，就要罰啦。咁我哋今日嘅主題係朋友做咗一件事令你好唔知點，但係你又唔知點同佢講好嘅。好長啊個題目。係啦，消化下先。縮短啲就係朋友啦。朋友嘅朋友唔知點講，唔知點講啦。有冇人想講先啊？Billy 啦，次次都係係我。唔好推嚟推去啦，讓下女仔啦。超榮講先啦。次次都係我講先，你哋唔笑嘅，你哋講先。我笑，我應承你，我點都笑，點都笑，點都笑，特效都笑，後仔都笑俾你。好，咁就係咁嘅。咁咧，今年啦，我就去咗北京交流團啦，咁就認識咗一位朋友仔，真係好笑。咁咧，個日咧，我哋咧就一齊去萬里長城度行長城，咁我好凍。咁咧，萬里長城行長城。
跟住嗰日好凍啦長啲 friend。唔係咁嗰日好凍啦，跟住之後咧個個都着得好多衫，咁唯獨咧呢個女仔咧就着得好少衫。咁你知天氣凍，咁每個人個身體咧都會有少少變化嘅。例如咧，咁個女仔都因為着得太少，突然之間咧佢又好似冇着啲胸圍喎，所以就老咗。胸圍，平時着開幾多個㗎？超榮，我今日凍咗7個啫。呢個唔話你知，總之個女仔咧就唔小心就 show 咗啲男仔好想見到嘅嘢出嚟啦。咩啊？我唔知係咩喎，我真係唔知喎，冇扮嘢，真係唔知喎。阿婆知唔知啊？可唔可以直接講？阿婆都唔知喎。咁咧嗰日咧就好凍啦，咁咧我 friend 咧就唔小心咁樣咧得咗2個黏袋朱古力出嚟。第3次講。咁咧，當時咧就全程咧，好多人咧都見到佢2個黏袋朱古力啊，跟住個個都好尷尬喎，就係諗緊點樣話俾佢聽啦。跟住之後咧，咁我哋就有個組長，咁就叫佢拎件衫即刻跑上前。食咗粒黏袋朱古力。唔會個，嗰仲係男仔嚟嘅，其實佢已經好尷尬。咁我哋個個都唔夠膽同佢講啦，驚佢覺得會唔會唔好意思咧？咁樣就叫個男仔拎件衫，就話：你凍唔凍啊？使唔使着件衫？點知我個女仔我唔凍啊，我唔使着咁。跟住之後我哋後尾到最後尾都冇辦法，唯有就扮睇唔到啦。其實我知好多人都偷望咗好多次佢嗰2個黏袋朱古力咯，即係一直飛咗出嚟嘅，一直飛嘅，飛入眼簾嘅，係啦。佢仲要 3D， 佢仲要係我哋要企喺長城個欄度好高嗰度影相啦，扮我大地在我腳下咁咧，佢又要做呢個動作，咁我哋喺下邊就望住有2個黏袋朱古力喺度。哇，其實都好犀利喎，佢一直 keep 住個朱古力。唔係真係因為好凍，因為真係好凍啊！真係好凍啊！好凍啊！佢又着得好薄啊！哇！我睇呢個故事教訓啲女仔咧，唔係男仔都要嘅，即係要着多啲衫。係啊，如果唔係2粒朱古力露出嚟冇乜禮貌。係 OK 嘅呢個。嗯。好啦，跟住到俾個朵佢先啦。係啦，俾個哇，真係細心。係啊。俾個朵佢啊！好。博你有共鳴之黏袋朱古力。黏袋朱古力啊，幾好啊！就叫黏袋。好啦，我講完，多謝晒。好到小雅。其實咧，我呢個就冇 Chewing 呢個咁好笑嘅，咁樣咧就好普通。咁你同你一啲女友人出街嘅時候咧，咁去到呢個年紀咧，好多女仔都會化妝嘅。咁樣咧，有啲女仔咧就唔係好知道自己適合啲咩妝，咁樣就將其實好正常一條眼線咧，就係沿住嗰個眼簾咁樣，唔係眼簾，即係影入眼簾。眼睫毛咁樣畫啦，咁樣佢就畫到好粗，咁樣畫到條眼線就好似眼影咁粗啦，咁就好恐怖嘅。咁樣一出到去見到佢呢個妝呢，咁其實又唔好意思同佢講嘅，咁佢又以為自己好靚咁樣樣，我都冇計啊，咁咪繼續同佢出街咯。咁同佢出街，如果佢化到個妝咁靚嘅話，咁咪令到你更加靚咯，係咪先？好啦，我就係講完。今日我哋喺 Facebook 咧就揾下小雅啲 friend 有邊啲係粗眼數，即刻 share 呢個集俾佢聽。即刻 unfriend 你。咁你今日有冇畫眼線啊？有啊，經常畫噶啦。OK 精神啲嘅。係啊，精神啲啊，唔畫嘅話都。阿婆都有畫。所以佢冇精神咯。係啦。我都唔係好好意思同阿婆講佢好白。粗咗少少。好啦，到 Billy 啦。唔係，小華都未俾我講。好羨慕，好羨慕，我真係。太過分啦。好啦，你嗰個係叫咩名咧？博你有共鳴之好粗嘅眼線。好粗嘅眼線，好啊！睇到最後一集，好粗嘅眼線，我中意個形容詞啊！到 Billy，好啦，咁話說我嗰個古仔都唔係咁好笑嘅，但係就應該大家都有共鳴嘅，咁樣嘅。咁啊，大家翻中學嘅時候都應該有 P.E. 堂噶啦，係咪先？係。咁啊，相信身邊都會有啲同學仔咧就懶啊，着件 P.E. 衫當底衫咁樣着啊，翻學啦。咁結果上完 P.E. 堂之後咧，就翻到課室咧就出得比較多汗咁啊，尤其是我男校啦，大家都知啊，咁有啲男生體味係比較重嘅。咁就結果咧，嗰位同學咧就即係都係我朋友嚟嘅，咁就比較
臭啲啊嗰一日，即係連老師都話：喂，做咩唔開風扇？開風扇啦！咁樣嘅抽氣扇即係你個阿 Sir 都頂唔順啊！係啊，咁之後我哋都唔好意思同佢講，咁就唯有係唔坐佢側邊嘅位置啦。咁就明有一邊係坐2個人嘅，就坐3個人咁樣咯，避開嗰位同學。咁其實佢會知嘅喎，咁冇人同佢坐。你孤立會唔會其實係咗佢。Billy 隔離冇晒人？其實係咪 B 自己？ Billy 自己臭啊？唔知道。疏啊咁都係咪多數係啲體型比較龐大嘅人個味道會係啊即係成正比啊？即係我唔夠膽下定論啦，不過係我嘅大約都係啦經驗係啦。嗯，咁起個名啦，今次我記得啦，起個名，仲有起個名唔。該晒。 P.E. 堂後嘅香味， P.E. 堂後嘅香味，好啊，好啊，好名。好啦，咁你咧基？到阿基啦，終於最後啦。咁咧，我呢個咧又唔係咁好笑嘅又例牌，但係就寫實咯。嗯，咁咧，朋友有啲乜嘢會令到你唔敢同佢講咧？我又覺得係口入面嘅異味。嗯，即係有時我唔知你哋朋友可能係夜瞓啊、蛀牙啊，又或者食咗榴蓮等等嘢，唔知啦。係啦，嗯，咁有時你同佢講嘢，佢咁樣，佢有嗰陣味咧。最大鑊係佢同你講嗰陣時，咁樣笑啊！你係 feel 到嗰陣熱熱地嘅暖流，直衝落你個鼻度。我嘗試閉氣，塊面都青晒咁樣。第一吸，哇！真係好酸酸地，再加暖暖地，好難接受。咁你有冇人同佢講？喂，你個口好臭啊！咁樣好臭啊！冇理由咁樣同佢講噶嘛。所以我覺得呢樣嘢真係最尷尬，同埋我覺得呢個都應該好多人會面對到呢個問題咯。係啦，咁我起個名啦，我唔記得啦。咁就叫博你有共鳴之餘韻。餘韻我中意呢個好牌文藝喺個藝術嘅，係我不嬲玩藝術嗰邊嘅，係啦。嗰邊嘅。好啦，咁而家就到俾個那些年嗰度，俾個那些年去到呢一 part 啦，係咪啊？咁就由好啦超榮講先啦，睇下我哋會唔會有人俾個那些年去啦。好嘅，Hello，我係超榮啊，我個就係博你有共鳴之一梳 Lindo 朱古力，一抽 Lindo 朱古力，抽啦好啦，一抽定兩抽啊？你咪食咗一支竹仔啊！兩抽 Lindo 朱古力，我係俾那些年嘅，我都俾那些年。我那些年错过的大雨，那些年错过的爱情，那些年错过的大雨，那些年错过的爱情，那些年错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多謝啊！我第一次有嘅啫，第一次真係俾晒喎，全部。多謝多謝全女打喎。多謝多謝。好啦，咁到小雅啦，唔知小雅攞唔攞到全女打咧？我應該冇啊，我估一個都冇噶啦。我係博你有共鳴之好粗嘅眼線。俾個那些年。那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俾個那些年。可能我同 Billy 係男仔咧，所以冇遇到，即係冇少留意啊。係啊，即係冇嚟阿 Smith 畫眼線咁樣。阿 Smith 真係有，真係㗎？即係我哋好少遇到朋友畫眼線，跟住好尷尬咁同佢講嘛。我都有，我都有朋友仔畫到好似小新眉咯。小心味，紫菜咁樣。係啊，你耷低你就會見到佢出咗嚟嘅。咁大鑊。係啊。好啦，Billy 到你嗰個啦。係啦，我嗰個係 P.E. 堂後嘅香味。俾個那些年。俾個那些年。俾你。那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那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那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全女打啦，Billy，犀利啦！好啦，咁到阿基嗰個2013文學作品，睇下攞唔攞到大家嘅共鳴啦。阿基嗰個就係餘韻。諾貝爾嚟嘅呢個。俾個那些年。俾個那些年。多謝大家。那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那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
些年錯過的大雨，那些年錯過的愛情。好 warm 啊！2013年新嘅開始，新嘅希望啊！咁我哋咧，我啊 Billy 啊同埋超榮咧都攞到全女打嘅，唯獨是係小雅。我嘅罰則就係以下嘅節目我唔會再出現啦。哎呀，點會啊？罰埋我哋啊！你罰咗觀眾啊，直情係。咁我哋嘅罰則就係咧，小雅咧，可能要將會喺，不如俾小雅30秒。同啲觀眾一啲交流咁樣咯，好唔好啊？好啊，好啊，即係你點樣多謝支持你嘅聽眾啊，等等嘢，用你把甜美嘅聲音30秒去多謝佢哋，好唔好啊？咁30秒開始。好多謝你聽我嘅節目啊！我而家俾人罰啊，所以我用30秒要多謝你哋啊！我唔知阿基講係邊個啦，但係好多謝你哋聽，一直喺度聽我哋節目啊！拜拜。夠唔夠啊？夠唔夠時間啊？定係要去講多啲啊？25秒，講多5秒啦，講多5秒啦。叫啲聽眾做 BB， 佢哋會好開心。係啊。你話 BB 多謝你咁樣。多謝大家嘅聽眾 BB， 多謝聽眾 BB。剪俾我做鈴聲啊！呢個。多謝 BB， 多謝聽眾 BB。好啦，即刻入我哋嘅第二關。第二關 test 你個心。平行時空下的約定，再一次相遇，我會緊緊抱着你，緊緊抱着你。大夫，我個心揞住，好唔舒服啊！咁我要幫你檢一檢查佢喎。點檢啊 ？Test 爆！你個心。耶！終於翻到嚟我哋嘅 test 爆你個心耶！我係 Billy 啦，我係小牙。係啦，咁我哋今日請到乜嘢嘉賓啊？我哋今日嘅嘉賓就係大家都好熟悉噶啦。係啦，大家好熟悉嘅，介紹下自己得唔得先？你好啊，我係蕭美強啊。Hello， 我係陳麗珍。兩位係柯奇嘅朋友，好燥啊！蕭美師傅，就想斬爛隻雞嗰個。係 Hello， 另外一個咧收銀啊嘛，收銀個阿姐，柯奇孖寶，柯奇孖寶係啦，阿基同埋超人嘅，做得爆你哋大鑊啫。係啊，都要講嘅，係啦。咁通常一諗起你萬基，我哋會諗起啲乜嘢咧先？自戀啊。嗱，我就諗起靚仔先嘅。哇，多謝俾你，好俾面啊！俾你，多謝你啊。咁既然小雅諗到自戀嘅話，咁我哋 test 下自戀好唔好先？好嗱，直接嚟咯，好唔好？好啊，好等快啊！好啦，第一條問題 ，test 你嘅自戀程度嘅，你覺得喺海邊做乜嘢事係最浪漫呢？ A 同心愛嘅人一齊堆沙堡 ，B 瞓喺沙灘做日光浴，C 乜嘢都唔做發吽哣啊，D 夜晚喺沙灘睇星星。我會揀夜晚喺沙灘度睇 Star Store， 睇 Star Store， 好浪漫啊！我都係大浪漫喎，勁浪漫。望住個星。好啦，我報一報分先，揀 A 嘅係有2分。揀 B 嘅有4分，揀 C 嘅1分，揀 Dog 嘅有3分。係啦，因為呢個係咪好正？係星星真係好浪漫，係嘛？因為日光又太曬啦。未試過啊！日光又擘唔大隻，又要窿晒，又曬傷晒。咁睇星星又正啦，又可以講起甜言蜜語氹下佢。耶，吹下海風。你隻眼好似星星咁靚。好啊，我哋翻返嚟先。好啊，第二題小雅問啦，好唔好啊？好啦，第二題就係，當你喺沙灘見到一個靚仔或者係靚女啦，你會覺得佢最靚係邊一個部分呢？ A 係強健嘅體魄，B 係密色的皮膚，C 係迷人嘅雙眼，D 係呢個大墨鏡嘅帥氣，或者靚啊，你可以咁講。女第一個係強健嘅體魄，係啊，運動帶俾人強健嘅體魄。咁
咁你咪當女仔豐滿嘅身體咯。我揀膚色，嗯，係咪好靚啊？膚色即係意思。對啊，細到古銅色咁樣嘅，古銅色、古古天樂樂咁樣樣。呀，正。我啊，我又唔想揀豐滿嘅身材咁膚淺喎，你有啲係啊咁嘅人就豐滿嘅膚色，就豐滿嘅身材啦。你真係啲人。其實我諗我都明超榮點解會揀墨色嘅皮膚嘅，我都明嘅。係啦。我都明嘅。我都明。好啦，報一報分先啦嚇。第二題，揀 A 嘅朋友有3分，B 嘅朋友有4分，C 嘅有1分，Dog 嘅有2分。喂，其實我哋好似冇講過話呢個心理測驗係計分式嘅測驗嚟㗎。如果講翻俾你聽先，先俾你聽先。係啦，咁各位聽眾可以計翻分嘅，睇下大家自戀程度有幾多。自己拉翻後，拉翻前面睇下點樣計分啦。係啦。好，第3條問題，哇，海邊啊，有啲海鷗喺度飛啊，你估下有幾多隻哇，好難？A 7隻，7隻，Boy 2隻嗯， ，C 哇點數啊？咁大群數唔清喎。係啦，Dog 1隻咁樣。好大群嗰啲多數係嗰啲遷徙嗰啲嚟嘅，Discovery Channel 候鳥遷徙。我諗7隻啦，3隻喺前面打頭陣，2隻喺中間，再有2隻喺後面飛，好似7隻，波。 7隻，擺得好震㗎喎。 7隻，我要2隻夠啦， 2隻。隻。清啲簡單啲。好啦，咁我報報分先。揀 A 嘅有2分，揀 B 嘅有3分，揀 C 嘅4分，揀 Dog 嘅1分。好，好啦，好啦快我哋去得。第梗係啦4題啦，而家到。你覺得你而家喺海邊嘅邊一度呢？第一 A 巴厘島，應該我估係巴厘島啦。嗯 Boy 愛琴海，C 夏威夷，Dog 係布吉島。死啊！我唔全部我唔知，未去過咯，不過我就係識夏威夷啊！我揀夏威夷啊！我揀啊，好膚淺係啊！真係淺我想去愛琴海，後啲。點解？因為個名夠靚啊！好靚噶，微博好多圖 share 都好靚噶，哦，好浪漫啊嘛，我再加埋都我都有睇星星。我都有間屋喺嗰度，係啊，有冇得人帶我參最好係觀？啦，暫住一自己陣自己都好揼。咗間木屋喺嗰邊。最好係啦。好啦，第4題，揀 A 嘅朋友有4分，Boy 嘅有1分，Cat 嘅有2分，Dog 嘅有3分。係啦，大家快啲計分啊！咁第5條問題，如果啊你要舉行一場沙灘嘅婚禮，我食螺絲添，係啦。咁如果你想舉行一場沙灘婚禮，你覺得邊樣嘢唔可以缺少嘅呢？A 好多嘅鮮花，B 浪漫嘅典禮花台，C 眾人嘅祝福，D 布滿粉紅色浪漫緞帶啊！緞帶有咩用噶？即係總之好多粉紅色咁樣嘅哦，絲帶。我會揀眾人嘅祝福。一段關係，我覺得要好多人嘅認可先係真正嘅關係啊！大哥，哇，大哥唔好講好難嘅辣啦！你動搖咗我添，但係唔緊要即係你啦。諗下，你個婚禮勁靚，但係得你2條友自己喺度，開香檳，勁核突。唔係嘅，咁佢翻嚟香港補擺噶嘛。補白哇，佢又夠仔細喎，呢個同係咯，學。因為唔係咁多錢，個個都叫晒咁多親朋戚友。咁啊去愛琴海咁樣。係咯，咁話我諗我要個台得噶啦，啲花好貴啊應該。 OK，好，小亞。節儉型好啦，而嘅家家庭主報分下先婦。。第5題 A 嘅有2分，B 嘅有4分，C 有1分，Dog 有3分。好啦，到第6題啦。最後一題啊！最後一題啦。你想喺呢個婚禮入邊有個驚喜啦，咁邊一啲咩驚喜會最符合你嘅期待呢？其實我唔係好明佢問乜㗎。咁樣 A 啦就係神秘嘉賓嘅出現放大，Boy 啦就係新娘或者新郎買咗棟樓俾你啦。冇錢，唔好左右我。就 C 呢就係呢個連續放咗3個鐘嘅煙火，Dog 呢就係俾一張冇上限嘅信用卡俾你。哇，物質嘅，咁即係逼我做一個物質嘅女人嘅啫。我真係唔物質嘅，我揀神秘嘉賓。即係主要難忘啫嘛，錢呢啲嘢使咗可以再揾得翻嘅啫。但係個神秘嘉賓要好多錢嚟請啊，即即係方大同啊嘛。係咯係咯。咁啊，都係神秘嘉賓啦。好啦。哦，咁啊，好係 surprise 啊嘛係嘛？對啊。有間屋啦咁。
好，梗係神秘嘉賓啦，跟住完咗個婚禮之後，再要屈佢攞多啲買樓嘅錢去揾神秘嘉賓，神秘嘉賓，戀無可戀啲 friend。係啦，咁第六題呢 A 呢有1分 ，Boy 呢有4分 ，Cat 有2分 ，Dog 有3分。係啦，咁我哋小華可唔可以幫我哋計一計？萬基呢係有12分嘅，咁佢呢就係處於呢個11至15分嘅一個呢一 part 啦。咁佢就話好中意自己有啲住。你講乜嘢啊，小亞？大太監啲 friend 咯，重新咯，我條住，重新。你講咩啊？喂，好中意自己有條住。家長指引啊！你講啲嘢，你講下啦。好中意自己條咩啊？唔好意思，好中意自己條咩啊？好中意自己條咩啊？好中意自己有啲自戀嘅你，同埋有信心嘅你，都要睇當時嘅心情嘅，其實而定嘅。你呢係一個情緒化嘅人，開心嘅時候呢就會自戀，覺得自己好完美。因為你做事呢好有信心啦，但係心情唔好嘅時候呢，又會往壞嘅方向諗，覺得自己前途一片黑暗啊，變到冇晒信心咁樣。啱，都啱啊！真係幾準，係咪？你咁多愁善感嘅咩？我係多愁善感嗰啲嚟噶，睇唔出。遠知嗰啲。多愁善感，係啦，講埋超榮嗰個啊，超榮嗰個小華你講啊。超榮呢就19分啦，佢就係16至20分呢一 part 嘅。大自戀啊！佢就講話超榮你好需要別人嘅讚美啊，因為別人讚美你呢，你就會令你嘅信心啦。好似呢一個朋友啦，就話你靚，你就會覺得自己好靚。當然啦，你亦都會反省下啦。萬一第二啲人呢唔中意你，你就會收翻起你嘅驕傲，會檢討下自己。哇！等下一個讚你嘅人出現呢，你又會自戀又再出現啦，咁樣自己就會變得患得患失啦。超榮你真美，很美哦！你真美。佢話我會諗啊，會諗你哋講乜嘢啊，即係我唔會立亂上人講嘢嘅，係嘛？係咪？唔係啊，有人讚你就會好驕傲啦。係啊，係啊。其實我都似呢一類喎。我萬基你好靚。你真美，你真美，你真帥。講埋其他答案啦，你哋係啦，6至10分嘅朋友，缺乏自信，經常覺得自己唔夠完美，身材唔夠好。Billy，我哋應該係呢個。嗱，我唔係嘅。身材唔夠好，工作不如人啦。偶爾聽到人哋讚你呢，你仲會懷疑係咪諷刺緊你啊？你呢就其實唔自戀嘅，甚至有啲自卑，中意做個佢寫乜嘢呢？唔知啦，總之有啲自卑啦。所以呢，朋友同你相處嘅時候呢，講嘢都係好小心，怕傷害到你嘅自尊啊。好，小華講埋21至24分嘅朋友好冇？好，21至24分嘅話呢，就係你係一個不折不扣嘅標準自戀狂啊！咁你呢，一出門一定會帶住塊鏡啊，就算冇鏡啊，你都會喺用路邊嗰啲車嗰個玻璃啊，都喺度照嚟照去，照嚟照去，就可以覺得自己好有自信啦，照到自己有幾靚啊，幾靚仔啊！咁如果呢，第二啲人望到你一眼嘅話，你就會覺得人哋愛上咗你啦。咁做人低調啲好啦，否則就會冇人緣啦。啱啊！好啦，我哋最後一個心理測驗都玩埋啦。係啊，希望各位聽眾作參考啦，作參考啦，作參考啦。以上資訊緊作參考。好啦，咁我哋就亦最後一個心理測驗咪玩完啦，最後一次博你有共鳴又做完啦，咁啊要去到最後一次嘅廣播劇啦。即刻落去啦。Go！ 呢個故事係講述一個勤力上進嘅青年，吹大笑，仲快啲起身！佢為人正直，哇！你睇佢條腳短到，仲樂於助人添。喂，阿婆，行快啲啊！呢個賺人熱淚嘅故事改自於《京華春夢》。春夢精華篇，普通話千華春夢，英文 Highlight Dream。上回講到周詩人去揾包大人，去救翻喺柴房入邊嘅崔艷敬。
扮黃冚冚嘅騙子，仲有苦連天。詩人，終於救到你啦！官我同你萍水相逢，你都會咁嚟救我。係啦，我真係當你係兄弟先救你嘅。你知唔知我同包大人講咗幾耐佢隻狗先至可以肯嚟救你？唔好再提我隻狗啊！你包大人喺後邊。係啊，死我都好傷心噶。我都覺得好傷心，包大人。黯然落淚啊！你講起就，究竟係邊個衰人捉咗你哋噶？吓，有冇女人可以話俾我知啊？包大人，好似係阿黃老爺啊。黃老爺，係啊。黃老爺啊，係咪？有冇人做證？我唔知，我買包嘅啫。係啊，佢啲包好出名噶，喺鄉下度。咁我一陣要品嘗下啦。係，但係品嘗之前，我而家我就即刻就去捉咗呢個黃老爺，好冇？好啊。等我轉身先，喂，轉身轉咗啦。喂，黃老爺，係啊，估唔到天網恢恢，你竟然自投羅網嚟捉住佢，捉住佢。哎呀，喂，唔好捉我左右手，喂，隻手有用嘅，有咩用？你平時用開左手定右手？寫字，好，雙手寫字，唔好講呢啲嘢。哇！咁既然我哋咁快可以成功破案，不如我哋就即刻整個慶功宴啦，好唔好啊？順便慶祝埋呢個過年咁樣啦，好唔好啊？跨年。過年好啊！有冇提議啊？阿姑娘。不如我哋捉阿黃老爺，之後上台叫佢扮咩都扮咩啦。哇！好喎，呢個意主意。好啦，咁我提供包啦，又係奶黃包，2抽奶黃包，夠唔夠食啊？2抽。最好我加埋 Lindor 朱古力啦。咩嚟㗎？朱古力？朱古力係我鄉下嗰度啲嘢嚟嘅。2抽。嚟啊！我哋即刻去派對啦，好唔好啊？好啊！我哋去。哇！有無啦啦有派對玩，好犀利啊！好靚啊！呢度裝飾。喂，私人吟首詩嚟聽下啦。又吟首詩冇貨啊！冇貨啊！喂！聽嘢啊！你班友，而家咧我有嘢宣佈，我要冊封呢個周詩人同埋呢個小兄弟。點稱呼啊，小兄弟？啊，我叫崔艷勁啊！崔艷勁，你兩個為陰陽二郎，我冊封崔艷勁為陽郎。我都做羊郎得唔得？唔得，崔艷勁做羊郎。好多謝包大人，以後啊呢度橫行霸道都叫羊郎噶啦。你咧兄弟？我叫咩名啊？包大人？你叫咩名？你唔係唔識字啊？唔同你抽詩人嚟嘅。陰陽二郎。陰陽二郎，佢叫羊郎，你叫好。開心嘅節日。唔想重複咁多次啦，好啦，我哋而家不如就叫阿黃老爺表演下啦，好唔好啊？好啊！大家想睇黃老爺扮咩啊？扮貓扮狗？扮貓扮狗？扮貓定扮狗？扮貓定貓狗？貓。哇！你飲醉咗噶啦，我啲女兒紅正咧，飲到你醉醺醺。狗。扮狗？狗。黃老爺扮。扮啊！係咪唔使50大板啊？扮啊！打佢！繼續！繼續！聽到你啲咁嘅叫聲，都令我諗起我家鄉嘅一首歌。你唱，你家鄉嘅歌，我點解識唱？唔緊要，我唱。你唱，唱邊首？你唱。阿隻蚊隻馬則東，阿隻吉公，阿隻精人中，嗰隻。And it's walking, and it's walking, I'm walking, baby. 阿你walking, 阿你 walking, 阿你別轉嘅。哇！姑娘，你要識我家鄉嗰首歌啊？好聽啊！好聽你姑娘。好聽啊！我而家要你連續扮10下狗，快！
咦，嗰個咪皮皮？皮皮，包大人皮皮啊！皮皮，想當年都俾人割咗嘅皮皮，今日竟然重出江湖。我好想聽到你哋一齊嗌佢嘅全名。佢唔係咁叫，佢姓陳嘅喎，佢跟阿媽姓噶嘛。你之前又話佢跟你姓嘅？隻衰狗出去蒲啊，咪叫佢跟佢阿媽姓咯。真係啊，不過都開心嘅，隻狗翻咗嚟。原來你冇死到啊，皮皮。今個冬天啊，你包住我，咁我就唔凍啊。瞓喺我度嘛，包住我咪咁，我咪唔凍咯。完全明白。唉，真係好鬼攰啊！有啲詩人都好似有幾句想講喎。我有咩想講啊？哦黃琴琴小姐，我係騙子。好直率啊！呢個女子如此直率，真係只應天上有啊！好衰其實㗎。我真係仰慕咗你好耐，自從喺柴房你叫我淫憎嗰下，我就覺得你咁坦白，我真係好中意你啊！不如咩魚啊？入柴房啦！入柴房係咪？家丁捉佢兩個入柴房，唔好俾佢出嚟。苦蓮天姑娘，咩事啊？大俠識唔識？咩啊？唔係咩啊？連包大人都震驚啦，係嘛？苦蓮天姑娘，你餓唔餓啊？我餓。好啦，你要唔要個包先？我俾個包先。我要你左邊嗰隻叉燒包。奶黃包你唔係叉燒包。奶黃包。奶黃包。呢個包的確好味，就好似你個樣咁。可能其他人都覺得我哋呢段感情唔夠認真，話我哋陰陽相隔，根本唔可以一齊。但我覺得唔係，從你嘅眼神，我已經知道。你食多個包啊！包我係唔想再食噶啦。喺呢一刻，我只係想食落你甜美嘅嘴巴嗰度。我嚟啦，倒數啦！喺度吓倒數，嚟倒數啦，倒數啦！放我哋出嚟啊！我哋都要倒數啊！倒數啊！倒數啊！倒數啦！過年啦！係啊！我哋1、2、3，順事，開事，指示話。新年快樂！我希望俾一個跨年嘅吻你。啊？採鹽徑，採鹽徑。吓？阿媽，你喺做咩啊？你做乜咁賴都唔翻屋企？呢度邊度啊？呢度柴房定係咩啊？老師話你啊，唔知做乜嘢瞓咗咁耐啊？你搞咩你啊？瞓覺？瞓咩覺啊？我點知你啊？你點知我？我點知你啊？原來真係夢一場啊！阿媽，我都唔知你係咪今日食完我啲早餐之後咧暈暈地啊？食完你啲早餐就行行地啫，冇暈暈地嘅。你落咗啲咩落去？冇啊，都係啲頭先我見到個姑娘咧，佢買咗啲奶黃包，我擠咗啲奶黃出嚟俾你飲啫嘛。奶黃包擠啲奶黃咁高超嘅技巧，你發覺到？不過我阿媽，唉，原來只係春夢一場，今次真係。唉，係咩？係啦，翻屋企食飯啦！我仲買咗好多單奶黃包做甜品啦。甜品，係行啦行啦。嗯。咦，高玲仲喺度喎？高玲，咩事？我算啦，我知我冇資格同你講嘢啦，我走啦。拜拜。高玲。講笑咋，翻嚟啦！哇，原來高玲咁奀皮啊！
嗱媽奶黃包你留俾我，你自己翻屋企先。我同高拎有嘢搞。哇！你個衰仔都幾有 taste 㗎喎。靚唔靚啊？都幾靚喎。始終你後生啊嘛。啊我覺得我靚啲啊，後生。誒你翻去啦。好啦，翻你奶黃包俾我。好啦，得閒嚟食奶黃包。走，阻住晒，翻去餵狗啊，皮皮啊。高拎啊，我哋不如去其他地方食飯啦。好啊，你話事啊。我話事啊，我知道。Preaching, do you ever get the feeling that you're missing the